咁而家咧介紹做一個助行車變做電動輪椅嘅時候點做咧？架車鎖咗先啦，然之後呢個位置咧拉過嚟後邊，好，個人咧腳踏位放落嚟先嘅，好，坐低，跟住咧佢有個腳踏位置放落嚟嘅，好，挨平，挨平。好，咁與此同時咧，呢個手柄位咧，其實有高度係可以校。呢度咧扭鬆啲啦，咁我就可以升高，就翻個人嘅高度可以低啲，係啦。最高咧就咁高，係啦，放一啲即係高身啲人士都可以用嘅。低啲嘅，佢嘅最矮咁樣嘅，咁我就會固定翻佢扭實佢嘅。好，然之後咧，正常啦，佢就呢個可以咧架車揀翻一個 remote 係輪椅模式嘅，係啦 ，power wheelchair mode 嘅，跟住咧就可以揸。咁呢個揸咧好簡單，亦都會有加減掣控制速度啦，亦都有響安，亦都有電筒仔去做照明嘅。好，跟住啦，我揸嘅時候咧就係正常揸落去。然之後好似個 remote 咁樣行前，放手就停㗎啦。跟住褪後啦，係啦，做埋轉彎嘅動作都可以嘅，係啦。好，咁然之後咧，呢個就係做一個電動輪椅自己坐揸嘅時候就可以啦。亦都有一個叫智能助推模式，就係 for 有照顧者屋企人幫佢去控制嘅時候咧。佢就喺個 remote 呢度控制，揀翻人去做係就係 transport mode， 就係幫屋企照顧者幫佢去助行，去用電去推，就唔使用人手推咁辛苦。咁去到最後，如果真係冇電嘅時候咧，或者佢唔想用電嘅時候咧，佢呢度就熄翻個遙控。咁呢度後邊個轆解鎖嘅話咧，就變翻一個手動推嘅輪椅啦。咁大致上依架4合1嘅自電動輪椅加助行車嘅介紹係去到呢度。